世事變改，還是越來越愛，為你所以在期待。花開花落，至少這一季，被甜蜜蓋過了傷害。翻嚟啦！嚟返你啦！我們這一格超和花家之醋糖蜜語。係刨冰啊！花生和烤冰叔叔，唔該俾多啲糖漿我。多糖漿，嗱你搵。烤冰叔叔，我要兩個蜜瓜冰。哦，好啊，阿金。嗱，你哋嘅。我唔係啊！哇，好凍啊！好味啊！點解食大啖啲冰個頭會覺得痛㗎？我點知啊？烤冰叔叔，我要一杯淨冰。哦，好啊。係啦，家姐啊，點解叫老闆做烤冰叔叔嘅？老闆而家雖然賣刨冰，但係到咗冬天，佢唔賣刨冰，會賣烤番薯㗎。所以我哋會叫佢做烤冰叔叔，係因為佢都會賣烤番薯。哇，原來係咁。我哋返嚟啦。吓，你哋兩個咪行住，伸條脷俾我睇下。再伸長啲啊！你哋兩個又走去買刨冰食啊？我哋唔係食刨冰啊，我哋食烤冰咋。仲敢駁我嘴？食生冷嘢會肚痛噶。我唔覺得喎。去睇部。花老爺啊，佢哋兩個啊，又是靜雞雞走去買刨冰食啦。好心你鬧下佢哋啦。咩話？唔准再搵嗰個烤冰叔叔。花生個樣好似好嬲咁啊！都係你哋兩個啦。花師奶，花生同嗰位烤冰叔叔唔係好朋友嚟㗎咩？自細就一齊玩噶啦。咁樣點解唔俾我哋搵佢喎？究竟點解？為咗咩呢？花老爺啊，今日真係辛苦你啦。你同刨冰老闆之間係咪有咩誤會啊？今日係咪遇到唔開心嘅事啊？你唔好再提刨冰老闆呢個名啊！你哋咪自細玩大嘅咩？你哋成日一齊捉棋噶。我諗花生同烤冰叔叔一定係嗌咗交啦。大家唔啱。叔叔。哦，係啊，金啊，你等陣啊，等我洗埋啲嘢先整刨冰啊。我唔係嚟買刨冰噶。叔叔，你係咪同我爸爸嗌咗交啊？係啊。點解啊？冇點解噶。你哋唔係好朋友嚟咩？係好好嘅朋友，不過好朋友都會嗌交噶。等陣。又嚟啦！如果我行呢步，你就會咁樣行；但如果我行呢一步咧，你又會咁樣行，咁我都幾難贏到呢個。即係你可唔可以快啲啊？喂，你唔使急噶喎，呢步應該係咁樣行。都等到我瞌着咁滯啊！你捉棋係一步步咁諗噶嘛？諗咁耐嘅咩？我話你呢隻三腳貓根本就唔識捉棋啊！你講乜嘢啊？
咪就係因為咁樣咯。吓？你哋就係因為呢啲小事嗌交啊？雖然你覺得呢啲係小事啊，但係對大人嚟講呢就好大件事嘅。我唔明喎，點解啊？你大個之後就會明白噶啦。哦，係咪好似阿吉同嗰啲同學嗌交咁啊？三腳貓唔識捉棋。我如果係三腳貓，你就係病貓。你講咩啊？想打啊！我係有嗰樣講嗰樣啫嘛。我同你一樣都係有嗰樣講嗰樣啫。你哋唔好嗌交啦！收聲！大型嘅事細路仔唔准插嘴。唔可以嗌交噶，法師奶每次都咁講噶。佢仲話同人嗌完交一定要同對方講對唔住噶，咁心入邊就會覺得好溫暖、好舒服噶啦。我哋走。正一係三腳貓，你正一病貓。你講咩？我哋決鬥啊！咩？我使驚你啊！等陣先。啲大人有時真係好怪。我們這一家最早的起源，愛國獎券。吓？你買咗愛國獎券啊？冇錯，呢張愛國獎券一定中獎嘅。知唔知愛國獎券嘅正式名稱其實係中獎獎金支付證明啊？呢種愛國獎券嘅最早起源就係喺二次大戰戰後嘅昭和20年開始。哇，計起嚟呢個歷史都幾新㗎喎。咁之後呢？愛國獎券最早嘅起源係喺昭和20年，當年嘅10月，愛國獎券係第一次抽出中獎號碼，當時一張賣10英，頭獎獎金係有10萬英。如果冇中獎嘅話，仲可以用4張獎券嚟到換10支香煙添。吓？咩有啲咁嘅事咩？呢張獎券如果俾我中咗咧，你又中意買咩買咩咧？阿吉嗱，你想要乜嘢啊？要襪啦，定係底褲啊？阿金咧，要手巾仔定係蝴蝶結啊？唔要。花太太收包裹啦！哦，嚟啦！阿金啊，幫下我手啊！吓？阿媽而家行唔開呀，你幫我手出去收包裹啊！係貨到付款嘅包裹嚟喎。喺我個手袋度有個散紙包噶。哦。花師奶好慳㗎，多謝晒你啊！個包裹我放喺呢度啊。好啦，唔該晒你呀。搞咩啊，花師奶？你個散紙包咁嘅？做咩啊？咪一個袋嚟咯。呢個袋裝滿晒嘢，又重又脹卜卜，裏面到底裝咗啲乜嘢啊？你想知咩？你睇下卡片，呢啲唔係普通嘅卡片嚟噶，全部有儲分優惠，其他有啲都係有積分獎賞嘅會員卡嚟噶。唉，我知係咩啦。哎呀，咁你知嘛？對我哋呢啲日日買餸嘅主婦，就算係呢啲少少嘅優惠啊，都唔可以睇少噶。哦，多得呢啲咁少嘅優惠，令到我哋有豐足嘅生活，呢一啲咧就係儲分卡嘅價值啦。吓，係咪噶？幾日後我翻嚟啦。哎，
唉，我今日真係好激氣啊！咩事啊？我啲卡啊，儲分卡啊，你啲儲分卡有咩事啊？我啲儲分卡一直都隨身帶住㗎，一有機會就搏命儲分，點知道？好似呢一張寫明只係得1年限期，但係要吸滿晒印嘅咧，起碼要幫佢買5萬1以上嘅嘢啊！你話我有冇可能吸得滿啊？呢張都係，呢世有冇可能吸得滿嘅？呢張仲衰，淨係得翻半年限期。唔緊要啦，好似話吸唔滿都有免費贈品攞噶嘛。你擘大對眼睇清楚啦！未吸滿嗰張儲分卡嘅贈品啊，俾你都唔會要啦！唉，真係嘥心機。哦，屋企啲胃藥同繃帶啱啱用晒。多謝你幫襯啊！啊，係啦，小姐啊，唔該你幫我吸個印啦，啱啱剩翻1格噶。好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啊！你呢張儲分卡已經吸滿晒啦，所以我哋會有份小禮物送翻俾你嘅，請你喺度揀翻份禮物啦。係啊，唔知呢啲禮物到底係咩嚟嘅咧？好啦，我就揀呢份啦。到底係咩嚟嘅咧？邊個會要呢啲嘢啊？真係好激氣呀！梗係冇人要先俾你啦。唔緊要啦，當係個紀念嚟咯。只要我一諗起成日幫襯佢就為咗呢件嘢，真係唔抵啊！花師奶經過呢次教訓，應該都會死心啦啩。啲儲分卡都係呃人嘅。我仲記得上個星期1星期前，花師奶，我買咗眼藥水翻嚟啦。啊，唔該你啊！哎呀，你走去麒麟藥房嗰度買呀？係啊。你點解唔去流流松藥房嗰度買呀？去麒麟藥房嗰度買有分別咩？梗係有分別啦，我儲緊分噶。我點知道啊？之後一提起嗰件事咋，你仲鬧我啊？我諗起啦，燈膽都係。廁所個燈膽燒咗好耐啦。一陣間我去電器鋪度買啦，我有佢哋嘅儲分卡啦。係咩？結果搞到而家都未買。哎呀，花師奶，點解仲未換燈膽嘅？未換啊，我都未得閒去電器鋪啊。結果足足過咗3日，花師奶先至買新嘅燈膽翻嚟。抌咗佢啦，又要抌晒啲儲分卡咁得啦。你終於都下定決心啦。不過唔可以全部抌晒，有優惠嗰啲卡都要留翻俾我。咁呢一張呢，總共要使1萬yen先至可以換到一張50yen嘅優惠券。抌咗佢啊！呢張呢，只係差3個印就全部吸滿啦，可惜過咗期。唉，真係可惜啊！呢張都係過咗期啊！我記得呢張儲分卡。咩儲分卡啊？呢張儲分卡，花師奶因為放咗喺屋企冇帶到。睇下邊張？原來呢張1年前，花師奶啊，你係咪買嘅啫？唔得啊！我有呢度嘅儲分卡，爭3次就吸滿噶啦。但係你話今日唔記得帶呢張卡出嚟噶嘛？係啊，所以我咪翻去攞咯。喂，等陣啦！冇帶儲分卡唔買得。你特登搭車翻去攞張卡，咪車錢都蝕埋。乜嘢事啊？咩事啊？係你哋啊！我要翻去攞啊！嗰次真係魚到冇人有啊！唔係，為咗張儲分卡，搞到我哋幾尷尬啊！咪就係。你睇下佢個樣幾頹。唉，偷雞唔到蝕3米啊！哎呀〜
等陣更加精彩，一陣更加精彩，一陣間之後，笑到你爆肚。好嘛，今日我花師奶又嚟打攪住喺東京小平市嘅深山家啦，打攪晒呀！歡迎光臨。哦，係咪空葉青瓜？呢味係日本好出名嘅食物嚟嘅。啊，今日你哋食嘅午餐原來係手卷壽司啊！哇，有吞拿魚、絲魚，仲有煎蛋，全部係日本出名嘅食物嚟㗎。我買啦。哎呀，睇嚟好好味咁喎，用紫菜包住佢，再點啲醬油。日本嘅美食有益又健康，食多啲都唔怕噶。成家人坐埋一齊享受美食，唔知夠熱鬧啊！食起嚟特別美味噶，嗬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啊。再見啦，再見。